White Walk，而家就喺間 cafe 入邊 Kasaf 去咗買咖啡。因為我哋睇到咧嚟緊嘅成個星期都係會落雨，咁所以就趁今日咧幾好天嘅時候咧，就出嚟行下。因為咧佢呢度咧，如果你泊車咧泊喺海邊嘅話咧，就要收錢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就泊咗喺一個山中間啲嘅地方有民居，咁我哋就泊喺呢邊，咁就唔使俾錢泊車。觀察緊 Kasaf 幾時出嚟嘅 Poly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，應該就係行下White Walk啦，然之後佢就有個沙灘，咁我哋就會行沙灘，之後就會沿海邊咁樣觀光一下。其實我哋都好晏出嚟，而家都成1點半，所以我哋要食嘢先。Thank you 呢間 cafe 都幾多，感覺係本地人喺度食緊，都好多人嗌呢個。係咩？我見到有2、3個人嗌呢個，所以我就諗住都試下。哦，士多啤梨味好香。就唔食咯，試下呢個得嘛？不過佢腍咗啲咯，佢唔脆。唔一定脆。但係個士多啤梨好幾甜。試下先。都唔係薯餅，佢係薯粒，跟住再加泥腸。好長，係咯。係咪好長？嚇？係 fresh。因為我食嘅平啲嗰度都係佢賣點係油芝士同埋佢嘅巴。芝士唔用。佢芝士唔用，但係佢有個加酸菜，我覺得幾開胃。好寧靜啊！聽到雀仔嘅聲。我哋而家行緊翻落去海邊，都好似咧人影都唔多隻咁。同上次嚟嘅感覺好唔一樣，因為我哋上次咧就淨係去咗嗰條好似西貢大街嘅嗰條海邊小路啦，即係好多餐廳，好遊客嘅嗰個區。跟住因為我哋今次將架車泊咗喺民居咧，跟住沿路都好似冇乜人，我就覺得明點解啲人話呢度係退休嘅好地方，因為就係好靜好 chill， 但係冇車就大鑊啦。而家行翻落嚟平時遊客嘅大街，今日係星期日，唔算好多人嘅，多過我哋上次嚟嘅。哇，好多人！我哋唔可以行上條橋度，因為佢話狗唔可以上去。大撈唔可以。係大撈唔可以上去，所以我哋只可以喺沙灘呢度行，幾舒服。行出面都可以行到條橋後面，所以都 OK。係啊，係啊，嗰邊就係美國啦。個沙灘都幾大，係黑沙。同埋嗰個就係 White Walk 啦，記唔記得嗰嚿？可以配翻個尋找他鄉的故又嚟。你行到過嚟啦，就係呢嚿。呢度咧就係會有人喺度爬下咁咯。佢咁睇咧，好似唔係天然嘅白色嚟嘅，佢似係油上去嘅白色咯，應該係似係甩咁啲油咁。間雪糕店咧就有戶外位，咁我哋就可以對住個海景食雪糕。Cheers！好食。
好近海喎。聽到個火車聲啊！好有嗰啲日本火車嘅 feel。仲有啲人喺度掛呢啲，好似愛情鎖係咪要？呢度個海景超靚。呢個係話係睇日落嘅一個景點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要睇日落咧，就要等多2個鐘，因為而家6點。依家8點幾啊？但係而家望落係唔似6點。3點。自從呢個入咗春天之後咧，有啲時間好似好好用咁。呢個公園咧，就成個公園一個樓梯型嘅設計。係喎。咁咧，呢個樓梯公園嘅盡頭其實就係海邊。不過佢呢度唔係沙灘咯，呢個係石灘。我哋見到有人玩緊片石，跟住咧，佢而家就喺度睇下揾緊嗰個石，嘗試挑戰加入。試下呢塊咯。好啊。要薄身嗰啲先得。嗯。我唔肯定得唔得，試下㗎。你試下。有2下。呢個太厚啦，要穩咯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表演可以有幾多下。唔好咁講。呢度小心啊！有大風有靜。好。哇！係咪明顯啲啊？係啊。呢塊幾好。好，要點樣啊？就係要咁薄身。薄身有少少渣，最好大多啲啦。不過即係我覺得啦。好。不過係屎波架餐多。好。屎波理論多。都係2下。佢話而家係最後一個挑戰。都係一樣。好。2下都係。嗯，未能突破。未能突破2啊！叻女喎 Polly 咁中意又俾 Polly 嚇到。係啊，呢個舊公園係被森林包圍住。佢呢個係沙灘沙地嚟嘅喎。因為呢個公園冇人。冇人。呢個公園仲有整個小涼亭。好叻喎！係咪啊？飛過咗。我哋而家離開咗舊公園，諗住行下呢個海岸嘅地方。而家呢個太陽係夜晚7點半，應該要仲有1個鐘頭左右先會日落。跟住就行出嚟咧，就係唔可以俾狗狗入嘅，咁就叫做 environmentally sensitive area， 就係唔可以俾狗入。但已經有隻狗喺附近。幾靚。我哋就唔做呢啲嘢。Polly 你唔好入去啊！前啲咧，就係有一個狗狗游水嘅 area， 然之後你睇下佢個景。好聰明咁樣同我哋講話要帶對拖鞋出嚟。係啊。但跟住咧，佢亦都好黐線咁樣話攞條毛巾出嚟抹腳，攞我平時抹身嗰條毛巾嚟抹腳。我話唔攞你嗰條。跟住佢話太大條，哇！真係唔知咩藉口，太大條真係。